嗰啲天文台嘅 notification 係多過你男朋友 send 俾你，咁就係咯，所以係夏天先會見到咁精彩嘅景況啦。咁但係我覺得就算天主宰嘅天氣，我哋都可以做一個天氣之子，夏日嘅天氣之子去指揮翻個世界。所以頭先嗰個係天氣之子指揮嘅字，跟住同埋呢一個盒都好有趣啦，呢個叫我嘅 name 佢係隨意盒咯，所以我就揀咗隨意面 cover， 因為佢係唔知幾時會打開閂埋，咁即係好似我哋生命入邊其實好多個 twist， 即係你有時真係突然遇來嘅唔開心或者遇到嘅挫折都冇辦法可以超前部署嘅，咁就可以唯有係自己嘅心態去上面係調整好咯，即係你要 prepare 好自己可能真係會遇到即係任何嘅 twist， 你都要點樣去指揮翻自己心入邊個節奏。咁今日本來想派膠嘅，但係就兩派兩日啦，唔派啦，聽日先啦，我聽日就買飛嚟派。但係因為今日收到一個即係有個即係睇到一個 message 啦，即係自己一個 friend 喺外地，因為即係佢係有驚恐症，咁就喺外地有 panic attack， 咁所以就冇辦法飛翻嚟睇個 show。咁我都即係講咗少少嘅説話俾佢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所有受情緒困擾嘅朋友，其實可能係要睇醫生，可以食藥，去點樣。但係我覺得最後其實都係要自己學識點樣去指揮自己入邊嗰個世界，自己嘅節奏同世界。因為淨係得你自己先可以幫到你自己去走出呢一個暫時拆解唔到嘅一個局面難題。咁就係希望可以大家識得揮動你自己指揮棒，去調整翻自己心入邊嘅節奏，抱住呢一個平衡嘅心態、心理，我覺得就可以破解到生命上好多嘅或者自己內心入邊嘅地獄。咁所以係咯，本來我想起歌嘅，但係我琴未得。咁如果呢啲就係 twist 咯，每一晚都有唔同嘅 twist 㗎嘛，我 twist 有玩㗎嘛。永遠咁順嘅話咧，係唔會學到嘢㗎。呢個好似係書邊講。我 guess 唔知呢個書邊嘅邊喎，人生就係要咁高低好劇㗎嘛，咁你先學到嚟，因為你一條順住你自己節奏，係冇辦法學到同成長到喎。不過係你啱啊，你啱 save 咗 regret 仲未得啊嘛，係咪？咁我 friend 就講咩？好啦，翻做下你，雖然佢承受唔少，即係達到時吹水嘅，點唔係咁？點算啊？小姐，你好啊！你想講咩？有小姐。都未講。我自己清唱有。可以清唱。佢 key 嚟咯，即係。